Hello Ricky speaking。喂，你好 Ricky 啊，我係 Patrick 啊。Hello Patrick 你好。係啊，其實咧我係你嘅 Facebook 同小紅書嘅粉絲嚟啊，我睇咗你嘅片已經好多年啦。多謝你。我知道咧你一直都有做買家代理嘅服務嘅，咁咧我同我家人咧其實嚟咗墨爾本咧都一定時間嘅啦，以前我哋都提前東推薦好啲係啦，咁咧就其實就遇到咗挑戰啦，越貼越忙啦。咁樣希望可以問你諮詢下啦，同埋睇下你有冇實際嘅老闆點樣。好啊，有冇具體嘅諗法可以一齊分享下咧？我嘅要求咧就係話多唔多啊，少唔少啊？其實就希望是近東區啦，近呢一啲華人比較多嘅區啦，東區附近稍為近卜燒嘅區都 OK 嘅。有啲名校喺入邊啦，校網比較好啦，希望比較安靜嘅地方啦，避開大馬路啦，最好就係有啲細街比較安靜嘅街道。希望可以步行去到一啲好嘅 cafe 啦，希望係即係一啲全新嘅屋冇人住過啦。希望就係電車同埋 bus station 可以步行去到嘅地方咯。咁其實要選擇是媒體僅有這些啦，最近有只有生意嘅就好。好啊，冇問題，定低嘢交俾我啊。Well, I would like to understand the property and 係啦。係啦，係我想了解一下咧嗰個物業啊，係啦，咁樣。好啦，經過呢幾日咧，同阿 Patrick 咧去揾啦，去篩選咧，咁我哋終於揾到啦，就喺前面呢度啦。咁一般咧，我哋會根據客人嘅需要啦，咁我哋會設立唔同嘅篩選嘅要求。咁我哋篩選好之後啦，咁我哋就會去親自去睇翻每一個區、每一套物業佢嘅質素。咁咧，例如係一個地方啦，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卜燒，可以為旺中大靜啊！咁而家呢條內街裏面咧，我哋都聽到鳥語花香，後面咧就係公園同埋 coffee shop， 所以咧其實好啱阿 Patrick 嘅生活要求啊！至於呢區嘅中小學咧都非常之唔錯喎，佢嘅排名咧都係 Victoria 維州裏面咧排名非常之高嘅。咁我相信咧好符合咗 Patrick 一家嘅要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佢嘅 dream home 咯。呢度咧就係小街啦，小街入嚟咧有自己嘅 driveway 喎，係一個 double garage 嘅設計。咁入到嚟自己嘅小前院咧，仲有一個門口，可以確保自己嘅 privacy。咁入到嚟之後咧，可以享受下呢度嘅前面嘅風景。咁呢道門咧係特別大嘅，佢用咗 private door 嘅設計，成個門口嘅氣派咧出晒嚟啦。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 living room 客廳同埋廚房嘅地方啦。你睇下個廚房同埋客廳幾寬闊，而且採光非常之唔錯添。呢個3.3米嘅 bench top 咧，足夠放晒啲日常食物處理嘅事情啦。佢裏面齊晒咧，有一體式嘅 kitchen sink，咁你去洗菜啊、煮嘢咧就要方便啦。咁另外咧，佢配備咗90 cm 嘅爐頭，同埋咧2套嘅焗爐，足夠晒日常生活一個大家庭需要嘅廚具噶啦。呢嘅 kitchen island 咧可以一路煮飯，然後咧小朋友就喺呢邊睇電視，或者係大人喺呢邊做其他嘢。咁呢間屋咧有自己嘅小後院喎，喺陽光嘅天氣裏面咧可以飲杯咖啡、飲杯紅酒，享受下日光。呢間屋咧總共有4個房間，咁有2個係套房嚟嘅。咁咧適合晒 Patrick 嘅需求，咁啊佢哋一家，佢同佢太太可以用樓上嘅主臥啦，另外2個小朋友嘅，咁就每人1間房。咁至於如果屋企人嚟探佢，或者有家人嚟過嚟陪伴嘅，我哋樓下仲有一個主臥，一個套房。咁所以咧基本上可以滿足晒咧一家4口嘅要求，加埋2老過埋嚟咧，地方亦都好闊落添。房間裏面望出去咧就係卜燒嘅遠景啦，所以基本上呢度行過卜燒咧都係一個 walkable distance。有我哋買家代理咧，唔使擔心，一定會幫你搞掂嘅。恭喜晒你！